Bye.
好
咧？相機封唔到佢哋話部相機，開咗封唔到啊！點解冇錄影嘅？你搞一搞咪得咯。有呢個搞都用。頭先成場唔係有咩？而家先係錄影啊嘛，頭先冇錄影。我有咁滯㗎但我有咁滯㗎。OK 啊！你哋撳過呢個 AF 個掣？唔關事。佢哋話頭先呢個唔得。個女仔叫咩名啊？藍子希做乜嘢？自己話影唔到喎，即係話合望要我得咯。住都咁多。個對焦個位未夠到啊嘛。呢啲呢啲出嚟。而家未到。下場要打完呢場就係啊。OK。火都冇，算啦。
3節啦，你參與完定係嘛？應該好似啊。好似係。
我呢個亂得好遠，但係幫到我背脊幫唔到我騎手。
关你别欺负别人错了。可以分鐘。直接T扣完嘅，T扣。買都有。有出咩？買有啊，我買。冇睇嘅話要打多成日。分邊邊贏啦，係。左邊贏2分。但係 T 分喎，唔係左邊 T 分咩？佢都唔知邊個 T 分，幾出？等陣先，點樣插電㗎？未打完啊！未打完啊！啊，未打完又話10分鐘未暫停，佢我應該有。係換啦，都暫停咗啦，換啦。開翻佢都。咪同一邊啫。等先，太遲啦。夠唔夠啊？就15分鐘。
冇啊！慢慢過，20秒打球。邊個制熄機啊？使咪熄機對出嚟咪得咯。連中嚟嘅呢個。係啊。換咗一次係嘛？點啊？